爆獎好耐都冇玩機啦，片都冇出啦，求白咗好多片啦，又係咁講啦，不過都係冇擺上嚟。今日就要玩呢、個唔知乜鬼嘅射箭遊戲死喎，已經死喎，太廢啦！好啦，嚟啦，玩10分鐘到啦，我都要出去做功課。功課我做完啦，溫書啦，唉，都係嗰啲嘢噶啦，係小學生嘅都會知。好叻啊！好叻啊！好多人啊！黐線嘅，死喎！唔知點解。唉，可能有啲回音波冇所謂。轉身玩啦！我唔係真係咁廢啊嘛！唉，縮小蘑菇要你用語英眼啦，睇得遠啲。有條友呢度冧咗，走，你食心。黐線，變大蘑菇 yes cup last cup。碌箭，死咗咩事啊？唔好咁對我，啲眼睇遠啲，高火，我超強嘅技術，玩呢個已經係達到神級嘅，玩呢個火力全開嘅對戰場，有手神先至得人嘅。我都唔知我玩出嚟，睇下又覺得幾好玩喎，玩下咪熟咗。而且而家玩到好屈啊，不過成日抽到啲唔正嘅嘢，唉，都係嗰個魔法蘑菇最有用。走！啱啦！我今日上唔到第一，我呢條片就我第二啊！點解要咁對我啊？叫你吃屎啊！係喎，唔記得咗呢條友咧。即係佢越少血，即係有個憤怒嘅技能，即係佢越少血咧，佢打人就越痛。好肥啊！而家呢個狀況係。懟冧佢！亂，簡直係。啊！激光好玩啲，你變大蘑菇，佢係魔法蘑菇，但我都要讀佢就變大蘑菇啫。佢一變自己打武器都大件好多啦。都係死咗！點解會咁㗎？點解會咁㗎？懟冧佢！你變大蘑菇，我先，唔好打住，跟住呢邊，好，都可以同人打啦。呢個戰略非常之成功，啱啦。咁啊，應該會用得。死啦！點解會咁啊？拎機啊！一下死咗。咁
走先，拜拜。搞掂。我爽拜拜。見到我都驚啦。誒，指揮官，你想做咩呢？同埋幾段情況不妙，情況不如我所料。首先，啊！死咗啊！點解會咁㗎？我上咗第一啦。我都唔發覺添，一上咗第一我都唔覺。我要拯救，我要做人民英雄。收啦，收啦，救佢！救佢！佢成功！啊！好嘢，搞掂咗佢啦，好嘢！一步擊，都好。我啲戰法太好啦！陣時，誒，其實我冧咗，就附近有人啦。咁其他嚟咦？但係啲人呢？全死晒啦！啊！咁難得先上到第二，唉，光劍。求其揾條友嚟啦！哎，咩事啊？扣人咁多嘅？最中意，即係咧呢個追蹤者，你知咩嚟㗎？即係如果有人喺前面咧，就算你射唔中，可能有機率啦都會中嘅，有機率會中。你睇下我明明射唔中嘅，佢都會幫我射中嘅。咩事啊？咩事喎？變藍蘑菇 ！Yes, my God! I can do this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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! 我先前面喺度開緊邊，我自己冇嚟同佢哋打，我都係自己食下經驗，食下經驗，我嗰邊嗰條友我走咗，就放過佢。好呀！OK。係啦，就講翻聽日先啦。聽日我都會出片嘅。出咩？至於出咩咧，就會出條嗰啲開宗教條嘅。開咩咧？我就唔講啦。請睇聽日嘅片啦嚇。死㗎！好啦，我玩埋今次唔玩啦，都要咩事啊？玩埋啲先，我一定要贏㗎！因為一開始我真係屌啦！哇！啲黑人都好衰啊！玩埋呢鋪，好黑人咯！呢啲人好乞人憎咯〜
又恰啲新嘅。今晚玩呢啲，唉，我爆啦！我爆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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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玩埋呢鋪真係唔玩。爆啦！唉，完啦，好啦，今日就咁多，拜拜。